呢個有一個 detachable 嘅 pouch 係可以咧攞出嚟，咁咪當一個普通 pouch 用啦。你唔好睇佢袋仔細細，5.5 呢個容量咧已經裝咗好多嘢入邊啦。嗱，同其他 Knit 嘅袋一樣咧，咁佢都係好多幾何啊、三角形啊，甚至乎咧一啲好特別嘅形狀咧，去符合翻個人體工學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我身上邊孭住呢個嚟自 Knit 呢個品牌 R2啊，係一個咧可以俾你咧當一個 day pack 嘅 sling 袋嚟嘅。店長，你之前好似介紹一個叫 Fino 5一個貼身槍袋咧，冇錯，其實佢哋嚟自同一個品牌，但係咧今次咧呢個 R2咧就係比 Fino 5咧大好多嘅。Fino 5咧係講緊大概2 Lit 半咗緊啦，咁而呢個咧係去到5.5 Lit嘅。咁呢個 R2咧大容量得嚟咧攞嘢咧仍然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大部分咧你 access 嘅位咧全部都集中喺個心口嘅，即係話你一揈個袋嚟前面嘅時候咧，啲嘢咧基本上已經喺晒你心口呢度啦。仲有一個新嘅設計加咗入去咧，就係出邊咧呢個有一個 detachable 嘅 pouch 係可以咧攞出嚟，咁咪當一個普通 pouch 用啦。或者你可以加購埋呢個細嘅 sling 咧黐埋去用咧，亦得嘅。你唔好睇佢袋仔細細，5.5呢個容量咧已經裝咗好多嘢入邊啦。嗱，手機啦、switch 啦、紙巾啦、相機啦、GoPro啦、銀包啦、尿袋啦、耳機啦，同埋咧薄風褸咧已經擺上去啦。有個位插遮嘅，出邊咧 passport 隨時走佬都得啊。所以咧佢嘅容量咧係比起 Fino 5咧都大一截嘅喎。detail 講下佢個間隔啦。咁首先呢個細 pouch 咧會跟埋個大袋俾埋你嘅。呢個咧第一陣間先講。其實佢成個設計咧就係俾你一揈個袋嚟前面嘅時候咧，啲 access 位咧就喺晒呢度噶啦。咁逐個講下啦。上邊咧主格啦，嗱，點解我頭先話可以擺到個相機入去咧？其實呢啲位咧全部咧有晒啲 padding 嘅。緊親自己唔緊要，唔好緊親部相機啊，係咪先？用咗好多年嘅 RS1 啦，成部擺到去，你見到個袋咧係有少少深度嘅，咁所以咧放相機都冇問題嘅。主格入邊咧都仲有少少細嘅拉鏈位啦，仲有一格嘅。咁有時有啲嘢唔想去周圍攞嘅，擺個尿袋啊、AirPod 啊呢啲可以擺呢度啦。最貼身呢格咧，咁亦都可以擺到 iPhone 大機啦，或者有時咧要帶啲違禁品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呢一格咧攝落去拉埋拉鏈，咁啊唔會俾老婆知道咯。前邊咧有一個細 pouch， 咁你可以拉開放啲臨審嘢啊，甚至乎咧成個手機都可以擺得落嘅。咁下低呢度咧都有個網袋嘅，可以放到遮啦，或者放到呢啲咧500ml嘅水樽咧都可以嘅。中間呢度咧有一個網袋嘅，譬如啲太陽眼鏡啊，細少少嘅水樽位啦，或者咧頭先講過啦，呢個 pouch 係會連埋個大袋跟埋嚟嘅。你見到呢度有2條膠條咁啦，就穿落去，穿一條，穿第二條，穿埋落去。後邊呢度咧可以俾你扣實佢嘅，扣實埋佢嘅時候咧，咁呢個 pouch 就跟咗佢啦。咁個用法係點咧？一個 modularize 嘅嘢咯 ，AirPod、紙巾同埋個 GoPro 仔咧都想更新嘅，咁你就可以擺咗呢個袋仔度。你有需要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拆翻出嚟，你可以加購呢個細 sling。咁你可能覺得，譬如淨係想帶銀包、鎖匙、電話咁同埋呢抽嘢嘅，咁你用同樣嘅方法咧就可以安裝翻落去，咁就可以高階階啦。同其他 Knit 嘅袋一樣咧，咁佢都係好多幾何啊、三角形啊，甚至乎咧一啲好特別嘅形狀咧，去符合翻個人體工學嘅。成個三角形咧啱啱好黐住晒個背脊，咁同普通一般袋咧一圓碌碌啊，或者好正方形嘅袋咧，去遷就個生產咧好唔同嘅。所以呢啲袋咧真係好難車嘅。咁但係為咗配合人體工學同埋佢好裝嘢咧，難車都冇辦法啦。仲有一個 DWR 嘅防潑水處理，如果有水滴咗上去咧，一個水珠咁樣，一啷咁就搞掂啦。仲有一條快速調校同埋快拆嘅胸帶，咁呢個咧有個圈圈咧，咁你一滴上嚟就即時咧可以放長到啦。有時咧揈過嚟攞嘢咧就會方便啲啦。索翻短佢咧就係掹住呢頭同埋上邊一索，咁咧就變翻短噶啦。如果好似我哋又戴帽又戴眼鏡嗰啲麻煩人咧，咁呢個扣咧啱晒大家啦。譬如搭緊巴士啊，想除嘅時候咧，一撳一棘一兜過嚟咧，除咗個袋，神不知鬼不覺啊！點樣買法啦？首先咧就分2隻顏色，咁灰色咧呢隻咧你見有啲紋路呢隻料啦，咁另外咧有隻黑色咧就格仔紋，個料有少少唔同嘅，可以上我哋網站睇翻啦。買大呢個咧就會跟埋呢個細 pouch 仔嘅，呢個斜孭 sling咧就係要加購嘅，可以3個一齊買，會有啲 discount 嘅，大概平20% 到啦。咁所以如果你都15、16想買唔買咧，你都一次過買埋，因為後加就貴啲㗎。希望大家用咗呢個 Knit R2嘅時候咧，可以 slim 得嚟，容量又大，攞嘢又方便啦。希望大家中意飛店長呢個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加入我哋 WhatsApp 入邊有晒最新有我哋最新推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